前一排有個朋友過咗身，佢屋企人揾我同佢溝通，完成後我留低咗句：有咩事直接嚟揾我就得㗎啦。幾日之後，我喺屋企執緊房，突然間耳鳴得好緊要，跟住我就見到佢企喺我附近，跟住佢同我講：喂，我返唔到屋企啊！喺佢嘅眼中，屋企變咗一部黑色嘅牆啊！佢完全揾唔到屋企嘅入口，佢返唔到去。原來嗰日係農曆7月14，亦都係佢嘅回魂夜。當下我唯有帶佢去我飯廳，斟咗杯酒俾佢，同佢講：唔緊要啦，你喺度坐低休息下。我問咗你屋企人你嘅地址，我再帶你返屋企啦。過咗幾個鐘，佢屋企人終於俾咗個地址我啦。但係我朋友就話啦：唔需要啦，都過咗時間啦，喺度都幾舒服啦。我坐多陣就走啦。以往嘅農曆7月都係送走靈體，今年嘅7月可以招待故友，感覺好唔一樣。